今次特別嘅地方咧，用夜光嘅材質去做噶，將所有嘅牙齒啦都做翻呢個處理咧。咁其實咧，你啲牙齒咧就會靚咗啦。今日咧就嚟個實戰嘅教學，咁呢個面具咧係完全免費㗎，咁有機就可以印到㗎啦。今次咧就會講一講點樣做啲簡單嘅工序啦，就會可以令到你作品好睇啲㗎。咁呢一個牙咧我就唔建議咁印嘅。咁我自己記呢個數值咧，我就好簡單嘅啫。個數值越大咧就越多10%，之後唔係淨係得呢個位同埋呢一堆嘢啦。咁尤其是咧啲10%整出嚟嗰啲位咧，咁都會比較多呢啲位去切割㗎，因為你就咁睇落去咧。你會見到有嗰個 curve 嗰個曲線喺度啦，唔係所有模型咧都有啲筍位俾你㗎。咁我哋用翻啲 A 膠啦黐落去。咁呢度有2罐保護漆啦，有咩唔同咧？夜光咧咁就同呢個 UV 係有關嘅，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冇用呢個 UV cut 去做呢個保護色嘅處理。呢啲噴罐咧咁其實都有分 texture 㗎，咁我哋有光澤啦，有啲半光澤咧，亦都有啲啞光㗎。咁如果咧你印完嗰隻嘢咧唔係啞光，你可以噴個啞光嘅保護漆落去啦，咁令到佢會變啲啞色嗰個質感亦都會好啲嘅。好，咁整完呢個面具嘅模型啦，咁咧我哋咧就要加條帶落去啦，等我哋可以戴上去。